咩原因使你即係而家暫時仲未有完全翻嚟呢度生活，會有啲擔心好危嗰啲？咁你覺得到真係退休嘅時候，翻嚟中山生活嘅概率大唔大咧？日本咧，可能泰國啦，呢啲其實都有考慮過嗰邊嘅退休養老。係，但係最終都選擇中山。係。其實原因喺邊度？第一咁我哋有諗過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嘅，即係譬如我家姐啊咁，都有諗過退休會翻嚟嘅嚇。咁就你當然啦，屋早買早享受，係咪？遲買平兩嚿。晚晚7點睇容易，灣區生活 so easy。灣區生活知多啲。最緊要開心啲。哇！搶答嚟，咪咯。我見你望我啊嘛。咁今日咧就同威文哥啦、Mary 姐啦，咁又響海外翻嚟啦。咁其實每次翻嚟咧，食當然係一個比較重要嘅環節嚟嘅。當然。係啦，咁除咗食之外咧，咁我哋仲傾下偈。咁今次咧難得 Mary 姐同埋阿威文哥都一齊喎。知道威文哥係我哋頻道嘅明星。冇咁講，我俾人認得啊！去到深圳都俾人認得。係啊，所以咧好榮感謝，好感謝，即係因為就係有好多嘅類似嘅故事嘅發生，好多海外嘅朋友因為中意呢度嘅飲食，因為中意呢度嘅環境氣候，因為中意呢度嘅方便程度，其實佢哋選擇翻嚟中間呢邊過佢嘅退休生活。咁今朝早同 Mary 姐傾開嘅時候，其實都想問呢個問題係：你有冇計劃過將你嘅退休生活安排喺外地？咁呢樣嘢咧，原嚟威文哥同埋 Mary 姐係有唔同嘅想法嘅喎。少少唔同啫。係啊。咁其實你目前現階段會唔會諗住翻嚟長住咧？因為其實每次威文哥翻嚟最多1個月，跟住就翻去啦。咁我都想問你買間屋喺度嘅必要性喺邊度咧？即係點解會有個咁樣嘅決定？如果唔想翻嚟呢邊，暫時唔想翻嚟呢邊退休生活，咁點解會當時做過呢個買屋嘅想法決定咧？嗱，咁個問題就係嗰陣時係疫情啦，咁我哋有諗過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嘅，即係譬如我家姐啊咁，都有諗過退休會翻嚟嘅嚇。咁就你當然啦，屋早買早享受，係咪？遲買平兩嚿。係咪？你遲真係啊，知跌咗。止兩間。遲啲唔知會升價升到幾多㗎嘛？係咪？咁如果係啦，有咁嘅想法，咁就有睇中咁買咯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如果問我而家喺而家嘅 stage 裏邊，我會唔會翻嚟咧？我諗我未住咯，係咪？咁我因為仲有一段時間做啦，即係未到真正退休嘅年齡啦。咁當然啦，可以早啲退休嘅任何人都，但係我覺得我就做得好好，咁我會想繼續做多段時間先咯。咁但係當我真係去到退休60零啦，咁或者已經真係好攰啦，想退休，咁我諗我都會翻嚟咯。因為海外嘅朋友咧，譬如話我哋最近有一個客戶咧，佢已經超過咗70歲啦。係。咁但係佢都放棄咗海外嘅生活，喺度做嘢好多年。佢太太佢讀大學就喺嗰邊讀，跟住就響即係同你一樣好績優咁啊。但係佢最終佢都好想翻嚟。咁毅然就即刻選擇咗就買咗個單位，跟住就響啲跨越半個世紀嘅愛情故事。咁翻嚟中山呢邊咧，就再開始佢嘅呢個新嘅生活。佢喺呢邊又重新考車牌，新去乜都要重新去做。但係佢都好堅定咁認為，佢可能佢覺得佢退休養老咧，響美國好難去實現。咁其實呢一刻，好似 Mary 姐同威文哥都係喺美國生活啦，工作都生活咗咁多年啦，亦都有兩地跑。我相信你對內地嘅感受亦都唔差。但係咩原因使你即係而家暫時仲未有完全翻嚟呢度生活，會有啲擔心好危嗰啲？其實文化啦，即係大家都有個差異嘅都仲係。咁譬如即係我哋，因為我哋都生活咗喺美國40幾年，OK，咁都好一段時間。即係其實我哋係長大咧，大多數都係喺嗰邊。咁嗰個生活慣咗美國嘅嘢，係咪？咁呢度係有唔同嘅。
係咪？咁所以就會有啲差異。OK，咁當然啦，或者擔心某啲係啦，我擔心啦，或者譬如都係成日講來講去都係，譬如health 啦，health insurance 啊，係咪啊？即係醫療啊，內地做嘢嘅方法啊，某些咁都係有啲啊，或者將來而家好好，10年後會點咧？或者個生活成本會唔會係啦唔一樣咧？係啦嚇，或者嘅政府嗰方面會唔會唔一樣咧？咁好多呢啲嘢都會係要諗咯啊，因為即係我唔係話美國而家係 perfect 嘅，唔係嘅。美國根本就唔係 perfect。係啦，唔係 perfect 嘅，都係有起起跌跌嘅，尤其是而家係咪即係Trump 上咗，咁都會有啲問題嘅。咁但係即係我因為生活咗40幾年啊嘛，我乜嘢都知。應該習慣咗。係啦，習慣咗。我去嗰邊嘅模式係啦，呢度係另一種模式。係啦，其實最令你擔憂嘅係啦，係模式嘅。係啦，模式係啦。譬如舉個例子啦，譬如交通揸車咁。嗰邊個個都好遵守規矩嘅，OK？你喺呢度耐唔中都會仲見到個喺高速行下，想出嗰個出口，佢就停低，褪後再 cut 過去。係啦，即係美國呢啲嘢。你唔好笑喎，Mango。係啊。你唔好話冇可能，呢度或者個比例會多啲。美國亦都見過啲人咁做。OK？咁就係呢種習慣啦。平時揸開車。個個都循規蹈矩啊，好有秩序，好有規劃，好有禮貌。咁嚟到咧呢樣嘢咧，譬如如果我揸車嘅咧，我就肯定會慣㗎啦。你俾佢啲咁斯文嗰啲人揸車咧，就會覺得哎呀驚啊，哎呀驚啊嗰隻咯。要習慣係習慣呢啲嘢咯。係啦。即係都要出電動雞呢樣嘢出邊好啊！電雞嗰邊都好少嘅，係咯。電雞即係嗰啲 moped 啊，即係所以其實喺呢件事嚟講，不過威文哥咧佢就冇呢一種梗係啦嘅擔心，但係你哋都一齊喺。我都好細個喺嗰邊。係啊。我仲細過佢喺美國。係啦，咁我諗咧係每一個人咧嘅adaptation。即係我個適應能力咧，適應能力係唔同嘅，係咪？即係我好識融入社會嘅。一嚟就大喺嗰度嘅。Raymond 係啦，即係佢好中意呢度，即係好貼地啊，係咪？或者我就會難啲咯，係咪？即係要比較多時間。咁但係即係我成日都係要講嗰樣咯，我唔可以淨係坐低喺度淨係講話，你內地應該咁樣變啦，應該咁做啦。當一日我要翻嚟嘅時候，即係我 make 咗 decision 要走，我真係翻嚟長住嘅時候，我自己都要調教我自己咯，係咪？因為呢個係我嘅問題啊嘛，係咪？我冇理由去由一個城市或者一個地方去適應我噶嘛，永遠都係我自己去點樣去適應，係咪？即係當年好細個我去讀書，即係另係啦，移民係咪？咁我都係要諗下點樣去適應佢。美國嗰啲唔會適應我噶嘛，係咪？你而家踩入人哋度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咪要適應咯，係咪適應個牆噶嘛，係咪？即係我知道呢樣嘢嘅嚇，但係即係喺呢個階段，我 ready 唔 ready 去做呢樣嘢咧？我覺得未 ready，因為我自己喺美國仲有生活嚇，即係我個工作career 仲可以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去到某一個地方冇啦，真係冇得做啦，係咪？或者真係有一把年紀啦，身體唔好嘅時候，咁你咪要諗咯。容易置業，勁專業，唔黑 sell。Hello，我係 Mango。容易置業，勁專業，唔黑 sell。我係阿乜？Hi，我係 Leo，我係卡卡。Hello，我係阿 Ben，我係坤，我係嘉樂。咁你覺得到真係退休嘅時候，翻嚟中山生活嘅概率大唔大咧？都會大嘅，因為嗱你知尤其是我諗加州呢幾年真係貴得好犀利咯，物價升喎。係啦，真係貴到我唔覺得有人可以退咗休可以一個好嘅生活咯。哇！係咪？你而家嘅收入就算係但係你退咗休係咪？退咗休之後就冇咁樣噶嘛，係咪？開始不斷向外輸出。係啦，係咪？雖然你有退休金有成，但係你唔夠係咪啊？都唔夠係啦，成本係啦。就算而家我都要做好多係咪先至可以去 afford 得起咯？係咪？因為啲嘢真係好貴。譬如咁講 ，Michael 食餐早餐係啊，係啊，你聽5個人啫喎， 5個人你覺得？食餐早餐
我講係炒蛋、薯仔嗰啲咁樣嘅喎。即係一般鬼佬早餐啦。我唔係講煙肉啊，冇唔係飲早茶，唔唔係飲早茶，冇鳳爪你食。冇 caviar，冇嗰啲嚇，即係冇冇椰子醬啊冇椰子醬嗰啲嚇。講緊我埋單嗰陣時係250蚊美金，即係你呢度千幾蚊食個早餐，好多嘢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炒蛋啊、煙肉啊、薯仔餅啊，或者薯條啊，係啦，呢個好普通嘅鬼佬西早餐。 OK，咁啊，我翻去睇張單，我都嚇咗啫。即係當時我因為但係你係咪去咗好高級嘅酒店？佢唔係唔係啊，一般好似一個高級嘅 Denny 少少。係啦，一個早餐店，即係佢專做早餐嘅一間屋仔咁樣，OK，都出名嘅。即係好似如果加拿大咧，就嗰間叫做 Tim Hortons Tim Hortons，好啲，好好啲 Tim Hortons 少少即係啦佢。專做早餐嘅。你都有份食喎嗰日喎。有你喺屋企煮得啦。我個心係啦，我個心睇到張單喺度嗶哩花，你都唔知。我一定要翻去同 Mango 講。係啦，即係嗰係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可能咧，我睇張單點解咁貴咧？佢可以講話咧，因為我個煙肉，因為我個人多啊，big party 五個人 big party。佢講 big party 要計多嚇，但係佢當時冇話俾我聽因為喎。人數多而要收。係啦，收多 on top。 25%。係啦，我唔記得咗幾多啊。總之我呢個係一個理由嚟嘅，呢個而係。嗰邊係一個慣例嚟㗎，嚇，即係佢驚你人數多去食飯啊，食乜都好啦，唔俾tips 係啦，或者俾唔夠啦。或者俾唔夠 tips，做生意都希望啲人。即係香港嘅加一。係啊，係啊，但係佢都有啲咁樣嘅，OK。但係當時我訂位佢冇同我講，OK。咁我就俾咗先知道，哇！原來嗰度都 on top 啦，即係總之佢係本身係貴嘅，係。再加多一個係咪 on top？咁你咪變咗成250蚊。咁但係274蚊人我都話啦仔，食死你我話啦！俾你聽，如果我一個月嘅早餐。係啦，係咪？唔似啦，係咪啊？呢圍台都唔知使唔使啊？肯定唔使，係啦肯，定唔使。係啦，即係嗰啲。咁我到時我會退休，我冇可能啦。啊係咪？咁我就要取捨啦。我可以繼續喺嗰度住嘅，但係我要再住一個生活得好謹慎咯，係咪？即係我100蚊要點用咧，我要諗清楚啦，係咪？我唔可以揮霍啦，係咪？我唔可以揸波子啦，係啦，我要揸華為，但係我要揸你個價。有時候話最貴㗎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即係我翻到，如果即係我翻到嚟嘅，咁我咪可以好啲咯，因為嗰嚿錢嗰個性價比係咪？我可以用得多啲係咪啊？或者學你講啦，我個同一個價錢我可以食1個月嘅早餐，千幾蚊靚係咪一個月㗎啦。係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即係我要咁諗咯，係咪？我要自己取捨啦，邊樣啦？你想點啊？所以呢一刻或者講可以望到，因為我哋嘅客戶係佢唔使望，佢已經企喺嗰個位置。係即係我佢已經企喺70歲嘅呢個位置嘅時候，係我嘅收入係固定咗。係啦，因為講咩咧？而家佢有咁嘅收入，佢未有咁嘅打算。我而家冇咁嘅收入，我已經咬緊長糧啦，即係我已經有咁嘅打算休咗㗎啦嘛。咁我咪過緊。已經講嗰啲生活，我已經諗過晒啦，即係退休養老院啊，療養院啊，佢斷估佢唔會同我換片咯，即係我揀咗，其實呢笪地方咧好大個 percentage 咧都係我揀嘅，佢亦都覺得都 OK，咁啊行咗第一步先咯，我話齋早買早享受，遲買平兩嚿，咁咪係咪啊？即係我覺得係咁樣，所以去買咗先咯，係咪？咁就因為你即係尤其是中國人好中意買樓嘅，係咪？買磚頭係啦，買磚頭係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唔係壞事嚟嘅。就算當時我哋買嘢都唔係諗住話哇，到時放翻出嚟炒啊咁。幾多嘛？係嘅嚇，有個竇咯。係啦嚇，即係我哋翻嚟咁，好似而家咁，喺個間屋企咁樣係嘛？叫下美團啊，食下外賣咁，我都好開心㗎。有一條退路咯。係啦，係啦嚇。即係起碼唔使訂酒店先啦，好似佢咁，乒乒乓乓一落機，第二日就出澳門睇演唱會，乒乒乓乓睇完演唱會就真係即刻翻即係翻屋企，有乜酒店啫？幾舒適。係啦，即係唔難咯。咁所以就係咯，同埋就學你講，如果到70歲80歲嘅。咁又逼近啲嘅咯喎，係咪？因為你個身體已經見到有啲係咪啊，少啲咁多毛病出現嘅咯喎，咁你會諗好多嘢，到時係咪我要點樣咧？醫療啊真係自己唔行得嘅時候，有冇人去 take care 你咧？係咪？係嘛？如果你去美國，
哇！你想揾個姐姐，哇，唔使諗啊，係好貴咯，同埋好難揾咯。佢冇嗰種24小時喺屋企。有㗎，有㗎俾錢咯。我又係之前嗰句咯，有錢係啦，你邊度退休唔好啫？係啦，咁我哋冇㗎嘛。係啦，但係你冇咁講，但係你冇嗰陣時係咪就要諗？係有冇第二啲方法？咁我的而且確係冇喎，退咗休啦嘛。係啦，我而家我係用冇收入嘅態度諗嘢㗎嘛。係啦， OK。係啦。所以其實真係兩種心態咯，因為有啲我仲喺度做緊嘢嘅朋友嘅心態，係但係我相信都有一啲真係臨近呢一個節點嘅朋友，咁佢哋已經開始規劃緊呢件事，佢哋亦都幫好多客戶係完成咗呢一樣嘢。係咁最少你每年都翻嚟一下，可能係1個月我，翻多啲。可能係2個禮拜到，但係你對呢個地方嘅嗰種熟悉程度，你其實每次翻嚟都會再熟悉一啲。哦，係，即係譬如而家我見到我迪迪咁樣，嚟過喎呢度，或者我見好近湯臣嘅啫喎呢度，好近利我咁樣，有呢個概念。係啦嚇，而且每次翻嚟個活動版度啊大啲，係我哋嚟食個薑葱熟，嚟到小欖喎，係啦，咁其實都係半個鐘頭㗎嘛。係好近。係喎，上車我哋傾偈都唔夠2個嚟到，但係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嘅嘢食，係啦，薑葱水我聽都未聽過，係啦，感覺如何呢？嗰種正真係正。即係呢種特色嘅嘢，係啦，捐窿捐罅去揾。係，咁喺你比較叫做我哋仲有時間得閒嘅時候，我哋提早去做。係咁到真係到嗰一刻嘅時候咧，即係我退休啦，我相信係一個好自然嘅方向嚟。係啦，即係我哋要諗咯，係咪？我自然咗啦已經。係啦，你絕對得係翻到嚟嗰刻，即刻就好自然啦。即係我譬如翻咗嚟10次咁樣，我咪會越嚟越舒服咯，係咪？咁亦都係講嗰句嘢咯。到我真係翻嚟嘅時候，我去調教我自己咯，係咪？因為冇人會調教俾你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咪要去適應咯。係咪？我好彩有你調教下咯。唔係嘅，你呢啲係自然一打落地下，你就生根喺呢度。唔係真係幫我唔少嘅。係啊，我哋從第一次你戴住個口罩疫情期間嗰個時候，我哋就到今同埋阿 T 咯，係啦，我哋鏡頭後邊嘅係咪22年啊？ 22好似係啊。定係21啦，反正嗰個21年尾啊。 21年尾啊。哦，你諗下嗰個時候係仲戴口罩嘅，係啊條街冇我仲要隔離人嘅。係你最隔離。嚟嘅，咁我哋嗰時候經常一齊出去，即係得閒啊嘛。嗰時冇同你咁熟，仲好客氣氣大家做。而家唔同啦，有而家大家照會問過。喂，我幾堂就好詫異咯，同我講喂，我認得你，我唔係 hello，冇諗住人同我 hello，深圳我都冇人識嘅，咁啊突然間擰住面望住我 hello，我話啊 hello。咁啊要佢話容易工作室啊，俾文哥啊嘛。哦，咁樣認得我先又幾驚啊！定啲。我哋都好榮幸咯，有明星嗰種感覺咧，幾犀利嗰啲號召力真係開心到我死啊！嗰萬分五獎。即係一種好開心嘅感受，係翻到嚟呢一度，仲有一個選擇俾大家。係我唔係淨係得呢一樣嘢揀，我相信兩位全世界咁多地方都去過，台灣啦、日本啦，可能泰國啦，呢啲其實都有考慮過嗰邊嘅退休養老。係，但係最終都選擇東山。係嘅原因喺邊度？第一講先啦，廣東話。我就啱啱想講，譬如歐洲，譬如喺其他歐洲國家都去過，咁但係點解完全唔會提喺你面前提嗰啲國家咧？我講英文嘅，我留喺美國啦。哦，咁啊係。係咪啊？咁啊講翻你。譬如泰國，咁你講泰文係咪？即係可以慢慢學係咪？咁但係又係啦。我會唔會中意嗰個文化咧？你要擔心嘅嘢其實都有㗎，醫療啊，係食物啊、物價啊，其實呢樣嘢你喺內地擔心嘅嘢，係你去度度都有，度度都係呢樣。因為我會覺得邊度舒服啲咯，係咪嚇？咁譬如日本我都好中意嘅，但係即係都好貴嘅，係咪？咁你退休亦都要醫療，係咪真係可行咧？即係種種咯。呢度係更加係廣東話咯。
係即係大咪？家都係嗰種文化咯。係啦最少我坐落嚟，除咗我哋呢幾個咪、呢幾部機望到大家會望一望之外，其實我哋嘅樣坐喺呢度，全部都中國人，係你呢對拖鞋一出到街，大家就知道我係本地人。係啦，係啦，好隨意咯，好舒服咯。啊，頭先阿姨攞碗麵過嚟啫，同你係大聲啲，係即係唔係嗰種係但好親切係嘅，啊，大聲得嚟好親切嘅。嗱，即係講啦，如果你俾我06、07年，啊，你問我，如果佢亦都有嗰陣時，亦都有我都有嚟有叫我買㗎，啊我唔會咯。當時仲係烏煙瘴氣，啊我見到都拜拜。OK，即係我感覺係我冇可能咯，係咪？因為好雜啊，周係烏圍都真係唔係得罪講嘅，係當時嚟講真係係比較烏煙瘴氣嘅。係啊，即係個成個社會我生活喺度，我可能身處變化之中，係我又唔唔同嘅，啊係啦，你唔同嘅。即係你一出拱北關閘啊，或出任何一個關閘一個關口啦，我就喂搭車老細搭車老細係啊係啊啊，即係嗰只啊，而家就係㗎嘛，係咪？而家啲人好費事嘥口水啊，係啦真係冇呢啲人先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冇晒嗰係啦個咁烏煙瘴氣風氣啊。 OK，啊，咁同埋好安全咯，係咪？即係就算我自己落去出街，我自己去滴滴坐車去離喎，我唔會驚咯。啊，係啦，係咪喺美國去話一個人出街，我係要去每15分鐘半個鐘報到一次。你去到邊度，即係起碼 text 我啊，喂老公我到咗某商場啦，喂老公我坐低咗同家姐喺邊度食緊飯啦，哦，即係一定要匯報嘅。係啦好嘅，你唔好我揾你唔到，係啦，咁你會擔心嘅。係啦好嘅，但因為你擔心咩咧？你去到每去最中心嘅位嚟嘅咯喎。係，但係真係因為你途中安冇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我會擔心啲咯，治就安 point A 去到 point B，你要經過啲地方或者有賊噶嘛。OK，有人會 carjack 你噶嘛。OK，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案例咧，你會擔心你啲屋企人啊。 OK， OK 要出街嘅時候就係啊，即係你太耐冇聲氣就我就會譬如個零兩個鐘頭，咦？你唔係話去咗邊度整頭髮又好，整完啦，點解臨走都唔 send 個 message 俾我話我翻緊屋企啦咁？咁你就擔心啦，就要 call 佢啊咁。呢度咧你完全係冇諗呢樣嘢嘅。肯定偷偷地鼠去食嘢啦。唔係你唔會擔心佢，因為你知道周街都監控，同埋真係咯，係咪？人就多過賊。OK，即係你唔會驚有賊喺街會犯案，做啲會俾人捉嘅嘢咯。美國唔同咯，美國係你行出街冇車與車之間，或者車與你想去嘅地方之間，途中可以發生好多嘢嘅。OK，係驚呢樣嘢啫。你可能望唔順超都就係係啊係啊，仲有呢啲人㗎。但係你話好似我哋而家咁，我喺呢個小欖鎮嘅某一個咁嘅餐廳仔嗰度，我哋棟住兩部機，大家都係望一眼啫，佢都冇人冇啊即係我又唔打攪你，係啦，你阻唔到我食飯。係你就唔會喺度嗌啊，係又唔會我哋會覺得有壓力啊。你喺美國度兩部機喺度咁影嘅啦，佢或者都會俾你影，但係會過嚟嘰格格你先咯。即係問啊，唔好意思，你問佢咯我未啊？嗱，呢度唔俾影嘢㗎。我自己俾錢食飯㗎，哥。係你咪食飯咯，你唔好影嘢。係咯，但係都要㗎，都要問㗎。哦，即係咁咯，即係有嗰種啲地方係自由。係啦，唔俾你影。我真係自由呢個問題。我好矛盾咯，而家美國成日講得好順便話啊，我哋美國好自由呢樣嗰樣。喂，我翻到嚟中山，我過咗2點鐘之後揸住支啤就周圍走，冇人夾我嘅喎。你喺美國2點鐘之後，你揸住支啤就喺街行，差佬塔你翻去嘅。都唔係話賊係差佬就會塔你翻去。唔係，因為你法例就係2點鐘之後就唔可以飲酒，係咯，除非係你屋企，你就唔可以周街呢度揸。自由好多。誒唔使2點添啊，sorry。係咯，你你任何時間 in public 公眾地方，你都唔可以揸住有酒精嘅飲品。咁嘅毒品又可以大家唔係係啦，隊草就得喎。你可以周街隊草，好嘅。啊呢個好你係咪邊度自由唔自由？我有少少矛即係盾咯。好多矛盾位咯。呢啲其實，但係你哋當年去到美國嘅時候，其實並唔係依家呢個人並唔係即係好啲，啊。但係美國不嬲個文化都係比較雜啊，
即係能高啊，係移民多，但係即係其實drugs 啊，即係毒品啊，其實不嬲都有嘅，係咪？槍械嗰啲不嬲都有嘅，冇乜點變過㗎。其實問題不嬲都有。係咪？係咯，不過而家問題越嚟越係咯，嚴重，係啦，所以點解我哋話翻到嚟大家中意呢邊嘅醫療系統咧？就譬如話你晏晝咁啦，係我哋去整個艾灸係啊，純天然草係係係係係，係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佢要喺你個穴位嗰度整一整，佢係激活你自身嘅能量，去打敗呢個病毒呢個菌。咁大佬你早幾日去試過啦，係咪？拉屎啊！做完艾灸啊，師傅講嘅話有用嘅咧，佢就會屙劈劈噶嘛。係啦，佢嘅邏輯就係令到你先將你身體排出好嘅嘢，去排咗佢出嚟，咁你自然你就會舒服，唔係哇！我呢度肚痛，俾粒止痛藥你食，我呢度頭係啊，你呢個係呢個阻斷咗神經，係係啦但係其實你冇醫到病。係，但係呢邊你看似佢攞啲藥草啊係咁樣啊，但係其實佢係處理緊你個病啊。係係啦係啱啱。咁我中意呢啲咯。係啊係咯，我唔中意話誒你好痛啊，懟兩啖草啊咁。唔係你即刻舒服，呢個係嘅，但係啊佢於即佢唔係解決問題。係咯係咯，所以好多不過草都好 natural 嘅喎。係啊，以前啊嘛，哦，咁啊係，而家都佢好多附加嘢喎，而家。啊，咁所以咧我哋翻到嚟慢慢感受咯，係咪啊？咁我哋會如果有幸的話，你每次翻嚟，我哋每次都傾下偈。可能你到時你一睇翻，哦，原來我10年前係咁嘅諗法，10年後我真係翻嚟退休，每條片喺 YouTube 都仲有㗎嘛，係。我哋睇住呢個轉變，亦都記錄低呢個過程。你幾時過嚟探下我嘅？我明。你又睇下我哋嗰邊轉變啊嘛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你今次嚟咗一次之後，再隔5年之後又再嚟嗰陣時，睇下有冇變。係啦係啦係。包你冇變，所以嚟一次唔使再嚟。都想去見識下嘅，真係嘅。應該嘅。聽好多我可哋真係聽好多海外嘅朋友翻嚟講話，究竟話嗰邊嘅醫療啊、環境啊，不過我哋呢邊都好多視頻睇到，但係唔同啦，你真正嘅感受係咪？你跟住啲咁貼地嘅朋友，去到好貼地嘅地方，係啊，哇！如果我出到嗰條片，咁啊不得好了啦。咁最後尾點評下呢一餐啦，大佬，我哋做廚嘅大佬。very good，very good，即係學你話齋，食物唔使太過講究，簡單，材料新鮮，葱油水我聽都未聽過。薑葱水，薑葱水，就咁已經樣樣都好食。係啊，真係好。嗰個麵有咩炒啫？乜都冇。豬油撈麵。係啦，跟住整劈薑葱水落去。哇！索到你。係啊，乜都好。揾唔到呢啲味道，但係翻到嚟你啲窿啦就揾得到呢啲味道。係。所以熱情邀請大家翻到中山，翻嚟內地。係啦，自己感受咯。每次你都翻嚟一段時間，我相信過多3-5年。佢真係好反感嘅以前。係你唔好叫我，你唔好同我提去大陸啦，嗰隻嚟嘅 ，OK？而家都嚟啦。而家仲可以出埋鏡嘅嘛？多謝晒，不如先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每次翻嚟，大家係親戚咁噶啦。希望下次翻嚟有人認到我，哇！我又開心一晚。OK，我哋一陣間去分享其他精彩嘅內容。多謝兩位，繼續食嘢先。好，拜拜。黃老太身為最憎美人啊，自認精明過人。哎呀，執書行頭慘過敗家。早晨，早晨，喂，有個筍盤好啱你啊！啱啱收到通知咧，有特價，深中通道落橋位嘅樓盤升值潛力高啊！我淨係發俾你一個咋，千祈唔好同人哋講啊！哼，搞掂。黑哥，冇一個人可以走出佢嘅手指啦。點啊？係咪好正咧？唔使驗樓噶啦，依家唔怕收唔到樓噶啦。你睇下呢度幾好？呢度咧嚟緊係128層嘅寫字樓同埋酒店。呢度係咪比驗樓仲好咧？唔係喎，諗下，阿黑都係隔離嗰區好啲喎，嗰度好多香港人喺度㗎。嗰區有咩好啊？大毛坯好啲。梗係精裝修好啦，買幾件家私就可以入住，裝修費都慳翻唔少啊！
呢個特價單位咧，淨係今日㗎咋，天口咁熱。嗱，我帶你去睇下啦。買樓喎，大嗱嗱百幾200萬，以為買棵生菜咩？最驚俾人黑 sell 噶啦！冇走啊！都話咗你噶啦，上嚟睇樓最驚就係俾人哋黑 sell 噶啦。冇錯，因為我哋唔使黑 sell，我哋熟知每一個區域嘅各種配套，我哋亦都知道每一個樓盤嘅優點同埋缺點。每一個戶型點樣裝修先至係最啱你嘅？從生活嘅服務配套到醫療資源嘅配置，我哋一早已經做好功課啦。Hello， 黃老太。喂 ，Mango， 你話㗎係咪真係唔黑 sell 㗎？容易置業，勁專業，唔黑 sell。咦？呢個唔係阿黑哥？喂，唔係啊，我係阿 Ben 嚟㗎，我唔黑 sell，老細叫我扮咋。容易置業，勁專業，唔黑 sell。Hello， 我係 Mango。容易置業，勁專業，唔黑 sell。我係阿乜？係我呢度，我係嘉華。Hello， 我係阿 Ben，我係坤，我係嘉樂。